新一款。哦，即係 Yuki 啊，呢件係舊款，反而我新款。新款係平啲。係啊，佢改咗嘅係多咗個 Ultra 咯，跟住就反而平啲添。係啊，因為同一代嚟㗎嘛，同一代。哇！咁犀利嘅。偷少雞啦，咁啊偷翻嚟。好難啊！